河蟹，买河蟹。鱼虾蟹通常我话唔买蟹，因为蟹系绿色嘅，大闸蟹嘛。而家个声音点样啊？声音有冇问题啊？得啦嘛？冇问题呢啲啊。有人入侵都冇问题啊，但系个终极黑客啊 ，Matrix 可以破解嗰啲干扰啊。中央就算有咩发布咧，冇问题嘅，我哋啊，劲过有冇睇 Matrix 嗰个光头佬叫咩？Marvius 定咩就负责 ？Neo 达，达有冇画面啊？各方面啊，大家有冇问题啊？而家测试下先啊，冇问题啊 ，Neo， 奇洛里维斯啊，最近都嚟香港、啊，大家有冇见到啊？冇问题，窒窒下，边个窒？我有冇奇洛里维斯咁型啊？一半啊，有佢啊。冇问题，第二个人我都话冇问题，应该系冇问题啦。李英啊，已经系担定凳仔噶啦，坐喺呢度啦，真系乖噶啦啊！成龙都到啦啊，各班底都齐啦。达哥打翻呢、這个打咩位置啊？开波啦嘛，定点啊 ？Alan 902喺咩度噶？会唔会玩啊？冇啊，开波定点啊？等埋 Alan 902好，奇洛揀咗你担正佢新戏，你做咩角色啊？Daniel 217我都系、哦，佢都话咩太极侠会揾我，佢话佢做奸角，佢话要俾我打，佢话见到我，佢话喺香港睇 JTV 见到我同罗师傅打得抽得两嘢，佢就话想咁啱有个角色啊，就做一个正派嘅一个少年。弟子咧学完太极咧，武当山落山咧，就要同奇洛里维斯直抽啊！大哥作文咧，要作今早发生的事情，以失败告终，至晚上仍历历在目。别以为我一定伤心失望，我不但没有情绪低落，反而有些开心咧。哇！呢条题目可唔可以俾少少意见啊？失败但系要开心啊，系嘛？我有一个，我谂到我朝早咧。我呢个经历嘅私人分享就系咧，我朝早一起身咧，通常咧闹钟已经啊响到我自己都唔知醒嘅，跟住咧你就话你拼命跑翻学啊，又爬山啊，又过海啊，穿山过海咁样，之后最后咧去到校园门前，啱啱校园钟声响起，跟住见到咧个训导主任摆起一个臭面啊，跟住咧你又激到咧你又唔想翻学啊，咁你就有一个藉口呢逃學一天之后呢你就出街行跟住撞到个靓女啊导致度过一个快乐嘅下午啊喺个咖啡嗰个咖啡厅星巴克嘅咖啡厅度有一个好浪漫嘅约会之后就到晚上呢仍然历历在目啊攞硬 A 嘅啦你咁样写啊唔使担心。条题目本身怪冇问题嘅，我哋系叫纠正翻佢就得噶啦。啊，呢、這个大家觉得呢个设定点样啊？我攞 A 嘅喎，我咁样写，我以前作文都系咁过啊。好啦，大哥攞到波啦，俾个直线你先啊 ，Alan 902，哎呀，想过啊，两个人中间夹啊，紧要啊，大哥同你两个夹佢，哎呀，依然六球在脚啦，会唔会啊？一分钟之内入波啊？哎呀，真系啊，打反击啊！我成日都系咁作嘅喎，你咁样仲唔系啊？我啱啱满足晒嗰个题目喎啊！咁啊，大哥依然啊打翻呢个 Andy 嘅位置啊，镇守呢、這个啊呢、這个司令官后场嘅啊，转个靓边啊，肯过嚟啊！呢、這个系咩可乐嚟嘅呢个？哎呀，想过好食啊，俾人切到，有挂住有挂住，冇问题啊！啊，啱啱边个提出呢个题目啊？啊 ，Terry， 你觉得我点样啊？斩个角球啦啊！紧住，哎呀呢个电脑人，哎呀呢个电脑人想射争啲油啊！可惜啊，人啊嗰、那个电脑啊素质啊太低啊啊冇办法咧，温克奇即刻嚼。902吸咗到喎，吸过嚟啊！中间冇人啊，阴公啊，哎，大哥啊，拼死啊，切个前柱啊，顶到啊啊，好咯，会唔会咬到啊？哇！对面喎，喺后面猜喎，真系巴塞话事话。我啊嗰日就估呢个啊巴塞赢 AC 一球啊，真系估中咗啊，波又大
啊，大家可能已經係收咗錢嘅，大家有冇中啊？game 好似有啲大声啊，我仲要 A 埋，我冇嘢好讲。即系你会咁写系嘛？你写完可唔可以贴翻出嚟喺高登嗰个 post 嗰度，等大家可以啊欣赏下你咁样讲。你讲你嗰阵时，你话一起身，跟住你要讲话已经发现啊，闹钟已经响咗几廿万次啊，原来你唔知醒啊，点样？跟住你又讲话即刻。着校服啊，点样又烫，原来校服啊湿咗啊，未烫啊，等等等等好多嘢啊，食个早餐一路食住，好似嗰啲追女 game 咁样咬住个面包咁样咧喺度出门啊，跟住搭 lift 啊又坏 lift 啊晕 lift 啊，诸如此类啊，各样嘢都唔称心如意，地铁就有人跳路轨啊，咁样咧塞地铁。啊！你话应该唔系应该咁讲，搭巴士啊，谂住搭巴士啊，点知啊下下个拒载啊又剩啊咁样啊，跟住谂住搭地铁啦，铁路唔会塞车噶啦啊，点知有人跳轨啊咁啱啊，有啲人啊跌咗玩具或者点啊，咁样咧停驶喎啊地铁啊，跟住又焗住啊，无谓啊无奈可啊，咁样咧就上翻去啲地面咧就跑过去啊，你话跑先至系救援啊，够青春够热血，哇靓啊！我即系跑到学校啦，你话事与愿违啦啊咁样，哎呀，你个高登仔妹，你可以写埋啊，我啊跑得快过小明啊，每秒几多 km 嗰啲公里嗰啲吓，实走罗拉，哎呀对面啊打个反击啊，小心啊，哎呀好彩啊，但系防空呢个笼啊犀利啊啊，及时擒过啊，对面啊走嚟想去出击啊，想斩嗰个波啊。冇咁易俾你啊！哇，大佬啊，小心啊！啊，中间啊，而家大各位兄弟要帮手回放啊！中间得啲废人嗰啲电脑咧啊，守得好麻麻地啊！重作啊，重作咩？咁你一开头你话今日一起身嘅时候，你话如梦初醒嘅时候，你话今日咧一开头应该咁讲，用一个梦境咧开头就话发紧个甜梦，你哋成日讲啊！啊，同緊個乜乜乜，正諗住埋牙齒掣俾鬧鐘醒啊，嘈醒，跟住原來啊遲到啊，等等等等咁樣就可以短好多啦，啊縮短咗。總之就跟住咧，亦多啲形容下你呢個翻到學校即係走堂之後遇到嗰個女仔啊發生嘅事，啊個表演射唔射到啊陰功啊，俾人攻擊，哇對面啊嚇到啊，即刻清走個波啊，再嚟啦，再接再嚟。斩咗两个球嚟，可乐，哇！呢、這个远柱掹落去，哇！唔系对方守住入咗啦。大傻虽然用呢啲咁啊，电脑人一样啊，有攻势嘅，当然又可乐啊，都斩得漂亮。GGBB 而家做紧咩啊？而家冲紧凉啊！大家啊，我听紧佢啲冲凉声啊！大家千祈唔好，哎呀，小心啊！啊，唔可以对阿嫂有啲非分思想，大家千祈唔好，因为我话去冲凉，佢哋唔好。諗得太多，偏咪大声少少啊，咁样够大声未？OK 系嘛把声啊，好啦，对面咧又嚟打翻工啊，小心啊，中间咧空噶啦，呢、這个交俾你啊，估到啦，大哥故意放佢出啊，佢就急住咧就会做错事，交俾你 L902 整得你。我冲埋去闹噶啦，啊，可惜啊，都系争一步，对面咧又嚟右边侧击啦，毛土摩托罗拉嘅支持者嚟嘅对面啊，咪赞助商啊，有啊，小心啊，又嚟啊，大家真系要帮帮手啊，呢啲后面嗰啲废柴顶唔到啊，其实企 mark 住都冇用嘅，佢企喺度啊，食花生，唯有前场我哋入多啲波噶啦啊。嚟啦嚟啦啊！但系控波在脚，掹一掹俾你先。成龙啊，想转边啊，俾可乐啊，可惜噶，掹到啊，对手啊，对面有嚟。哎呀，大哥，帮你箍住先。哇，又嚟跑直线啊，想屈咗啲电脑人啊，今次啊冇咁易啊。黎英啊，俾到啊 ，N90， 哎呀，前面啊，黎英。哎呀，咁都夹唔到啊！阴功，里面啊转边，转过嚟中后场啊，又喺度猜啦啊！
見到揸住一球啊，佢哋唔撳住係攻啊，但係大哥唔會俾你咁曳啊！如果俾到上面啊，一陣902啊，更佳噶啦！哎呀，成龍拍甩咗個波啊，但係攞唔到啊！叔哥啊，妻子如衣服，大哥俾件衫嚟著下。女人如衣服啊，妻子就唔得噶，朋友妻啊不可貴係嘛？啊，仲有呢啲要大家都係啊君子啊喺呢度係嘛，都要跟翻呢個三光五常啊，咁咧有違人倫嘅。咁我驚咧，我俾你唔係問題，我驚影響個兄弟嗰個聲譽。扎個獅子條頭喂，咁靚都截到啊，陰公啊！黐線啊，對面真係呢個窿啊！啊！點解人哋啲龍門嘅咁勁啊？我哋嗰啲人永遠都係咁啦，永遠一樣黑啊！好，成龍上面啊，靚啊，肯過嚟。哎呀，嚟英文想俾啊達哥，我即刻對面啊，見到啊後住啊，我話小心啫、啊。對面啊，又嚟想打反擊啊！哇，嗰、那個人哇，你坐啊，佢啊喺嗰個起腳。嗰啲龍門睇唔開啊，一住啊咁啊，射咗出界。哇，咁样踩落去，而家先嚟俾嘢阴功。阿哥有冇睇呢个啊？朋友妻咪走街，唔找个神龟啊！阿哥见啲 B B 系几时翻日本啊？嫁咗嚟呢度就唔翻噶啦，我唔知佢而家同我啊阿妈同我啊家母咧喺度倾紧嗰啲啊嫁妆嗰啲事宜。啊、如果嫁咗咧，佢啊睇怕未必翻日本啊。亂尾直線啊，應該打 Amy 個人嘅問題黐線，我全場守得好好喎，講真啊，認真，我覺得今場打得唔錯啊，防守方面冇咩大錯，但係過失係嗰個電腦個人頂頭槌嗰個問題，佢生高多3cm 就可以啊，只怪佢冇我哋高登標準。我哋下半场啦，主攻嘅战术咧就冇问题啦，啊，系咧啦，喺右路先啦，我哋大明一派即刻揞个靓直线啊，想抢攻啊，爆唔爆得赢啊，争少少，里面啦，即刻啊清出去啦，我方啊一开头啊已经个单刀波啊，大家唔好忘记啊，只要睇个势啊，应该我哋赢啊，哎呀，斩埋嚟，有冇啊？一零九零，仲有啊，哎呀，大哥想玻璃抽落去啦，啊，我即刻对面啦，捞到。好啦，夹佢噶啦，靓啊，揾到位，不如想俾啊，俾阿神龙啊，呢个人肌肉突唔突破到啊？越位，越位很正啊，竟然都安咗个啊 ！1902 自己啊铲上去啦，尖刀中间有人啊，哎呀，讲俾嘅时候咧又俾人啊截停，发觉啊又嚟飙甩波啦，喂！我呢个拦截做咩事啊？又吹啊！里面啊咩事啊？越位啊嘛，睇啊呢个越位陷阱靓啊，越咗五六个身位啊，已经啊牛正都唔使咩。啲 B B 套亂碼二分一就嚟做，但哥冇去壓轉翻嗰個做嗰個熊貓。熊貓係啊亂碼老豆係嘛？定咩啊？係咪啊？大家有冇印象？出嚟啊！小西最後係同邊個結婚啊？我做嗰個角色亂碼係嘛？最後就係、是、啊！啱啱冇聽啊！我準備要同 B B 結婚㗎啦，真係。哎、我其实我都想玩多几年的，但是杰伊 BB 呢担心呢，他就想用婚姻呢绑住我啊，咁啊我就要埋街，大哥就要埋街食井水，哎呀真啲呀。小善啊，可以读小善嘅，但是通常啲人都係嗰陣時亞視係读呢个小玻璃啦，靚唔靚啊，哎呀射埋佢呀，炒到人啊。嗰陣時啊唔係讀小善嘅，亞視嗰部音源都係讀小西，斬埋嚟整啊對面啦， 肯走個波先啦、啊。蘭西都係呢個西啊，呢、這個亦都可以讀西係咪呀，呢個咩呀，有邊呢、這個
叫約定俗成咧，中文呢個叫啊，有啲人啊叫慣咗呢個咧，就會咁樣讀。哎呀，小心啊！呢個爭啲出。嗰陣時亞視個配音啊，讀仔細啊，我夠膽肯定嗰、那個啊，唔好呢個對呢個卡通片嘅記憶咧好準啊！哎呀，靚啊，麗英俾到大哥，大哥出個靚哥頂落去，哎呀，哎呀啊，俾呢個前面嗰個守衞掹到啊，大哥硬掹俾你902啊，麗英，麗英肯上去啊，可樂。哇空啊，四个人夹住你，哇真系啊，想喺四个人中间射啊，佢读错唔好跟佢啊，依依 B B 生 B B 啊，同依依 B B 啊，好做呢个啊，再考虑啊，正啊呢、這个，小心啊打埋嚟，醒埋佢，哇二转啊，掉埋去啦大哥。见到啊，可惜啊，对面啊，血肉长城啊挡住，66分钟啊，依然啊落后紧。我讲啊，英攞咗唔少攻势啊，但系咧，始终啊未能打开缺口。嗱，英啊，肯落去边度先？902，自己单啊啊落底先啦啊，吸过去上吸，肯翻出嚟啊，大鬼都掉噶啦，靓啊入波啦啩，哎呀，可惜啊，主边出。啊，正音系情，正音系善啊，西其实都得，但系唔系好礼貌的叫法啊。啊，我中文我都记得嘅，呢、這个都可以读个西，我自己都知读书啊。哇，靓啊！呢、這个转变啊，汤穿晒啊，汤珠教授。有啊，哎呀，大哥应该要戳落去啊，可能仲好啊，多啲射而家呢个机会。攞唔到，哎呀！可乐撞佢，哎呀靓啊！俾到可乐，可乐回翻俾我啊！肯向前一步啊！丽英啊，切得靓啊！继续啊，系咁抢前。哇，可乐啊！哎，又有机会啦啊！小心啊，可乐！我对面个笼啊，成日出轨嚟，有啦啩？哇，对面个笼啊，真系林连三嚟啊，人手控啊，人仔细细啊，但系非常啊好波啊，然后扑救，小心啊！哎呀！肯落去落底陰功啦啊！大哥頂頂到踢頭掟入俾到可樂，可樂啊小心箍住個波陰功啊！俾人截到，唔係啊，依然你世界可以射噶啦，失敗你大哥啊拉屎啊呢啲啊不可能失敗噶啦，必須 impossible 啊！79分鐘啊，歐爾達啊12號啊啊漂亮嘅入射啊啊即刻啊擊英啊入波啦啊追喎！对面的龙啊，非常啊强劲嘅啊，又嚟满贯万全绝杀。琴日同自己 B B 去街，好似跌咗啊！我啊唔系去街，我啊喺公司啊俾人啊罚留堂，但系咧同自己 B B 咧有时都会去街。哎呀，小心啊！哇，对面打反击啊！呢个时候我哋啊追反一球咧都不能掉以轻心啊！肯问喂大佬啊，几惊呢啲人啊，又顶唔到阴功，哇哇哇哇！而家电脑嗰啲咧，我就放心唔到嘅，即系佢射波我都熬晒底，中大窿噶啦，可以吊，哎靓啊，都靓啊呢、這个，停龙停可乐啊，可乐啊，自己怼入去，只射定啲，掉埋去啊，哎呀中柱阴功啊，乱晒头啊，艾力巴约，唔系啊，阿可乐个名啊，永远都系嗰、那个 EA server 啊，哎呀。可乐可以整一件嗰啲波衫系 J server 昂啊昂八加一，跟住一入波就贴呢、這个，即刻除衫喺度做呢个庆祝动作啊！有冇可唔可以咁样改啊？帮 Visa 加翻个功能，好似嗰个巴洛迪尼咁样做 Y always， 好似入波啊咁样啊！几惊大哥跛托上身，冇可能的啊！放心啊，点解俾人罚啊？成日成日做啊，早走咯、啊。通常都系话我啊，你知有啲公司系咁啊，就算你几劲啊，工作效率几好啊，佢啊见到你早走咧就唔做，就要啊。曾经我是大哥，曾经翻过啦，呢球哇阴功啊，点解咁啊？一时睇唔开啊，真系你鬼啊！讲邪，你睇下可乐兄一嘢掹埋个龙门让埋条路出嚟，一个可乐一嘢掉落去嗰、那个柱度啊，真系嗰、那个机会率啊，真系
未富其微，仲烂咗鞋咁踩屎咁喎。啊，估唔到，大家都估唔到，真系估唔到啊！我乐兴好少有呢啲，仲话妖术啊！啊，快啲揾人帮佢解解降头啊！中柱降阴功，连中两次、三次喎、啊，好似系嘛？定实两次啊？啊，今场波已经系中咁多次柱，阿英吸得靓，俾你啊，成龙丢入嚟。有冇啊？攞唔到啊！陰公，仲有保持有四分鐘噶，大家有機會噶。呢、這個未必和哥可樂啊，唔需要失去信心噶，一樣啊。大哥係咁裝 offside 忍住出事啊！我哋而家冇，而家唔係我裝嘅，佢、啊、自己要做。大家快啲上啊！嗱、啊，過嚟攞波啊！啊，可樂，肯上嚟，大哥。攞你个波啦！哇，一嘢撞到你条芭蕾舞，修正出个靓波定点？好啦，黎英靓波啊，大哥啊，慢慢啊啊！喂，点解咁样啊？转点解我要用呢个引庆祝之前啊？为咗转翻嗰个啊，阿果雕人助攻啊，一嘢框走个波啊，抢前之后咧，跟住啊，修正位置啊，即刻斩俾黎英啊，睇仔啊，慢拖慢一先，最后一个关头啊，先至斩啊。我对面啊已经走场啦，系嘛？啊，依家系靓啊，对面开俾你 A 零902可以自己射埋啦，啊，九十分钟啊，拉屎自己啊玩埋佢啊。哇，唔好俾对面反攻啊，喂，救命啊，救驾！系好啦，而家系时候呢嘅不能急噶啦，而家香港人就系太快太急进，我哋啊要拖翻慢慢节奏。哎，成功啊！最著捧住九十分钟啊，刘以达啊，最佳嘅球员啊嘛，居然唔系阴功啊啊，排第五咩、啊？系、哎、啊，可乐中两次柱，所以有分价中柱，难度分十分啊，都系有七点五分啊。点会系我入波一射一中喎？点解唔会 MVP 啊？两球攻势都有份咯，系嘛？啊，唔需要报啊，唔需要担心啊。可乐下场嘅应该就 EA 今场租质你下场个放翻松你嗰啲啊判定机率嘅。啊，而家边个打 Annie 边个？我繼續打 Annie 定點啊？我贏波啊，贏波收咗幾多錢啊？幾百萬啊！啊，快啲啊！我打 Annie 啦咁啊！KMDD 幾時嚟？唔知啊，佢應該會嚟。正常佢嚟嘅话就会咩？冇人理你，唔会冇人理你嘅、啊。你话到咗啊嘛，迟到啊嘛吓。咪再 Annie 啊，冇所谓，我继续打，冇人打啊嘛，系嘛啊。得个打 Annie 今场瞓身买对家，咁啊开波啦，我哋是但啦。啊！冇人打 Annie 啊嘛，所以咪我打咯啊！我打都赢噶啊！得个打唔打 SR？ 喂，开波啦，定点啊？快啲啦啊！接捞接过。爱瓜达。识唔识涡轮？边个涡轮啊？买涡轮嗰啲啊？股票嗰啲？今场谂住入几球啊？几万球？开波啦！阿薛捞定边个？阿思琪，思琪姐，后防线最劲系你噶啦，而家所以你做队长啊！开始啦！赢波功臣都废啊！赢波功臣都要打后备，冇可能啊！
星矢好薄啊！我就系谂紧呢只 game 啊，我都喺度犹豫紧，始终由细喺度大，都谂紧买唔买？大家点睇啊？冇买，辉人都托你斯个对面嗰队啊，希望佢哋都系入唔到波咁就好啦啊！等二手。后备落场打救球队赢啲嘢冇啊嘛，大佬，如果唔系咁啦，我哋啊达明啊可以咁样啦，咁人才仔仔爆十一人啊，我哋有时都啊咁样嚟玩咧过剂。Game 书话佢一日爆机唔系嘛？喂，咁啊真系好大问题喎，一日爆机。啊、我买啊，我冇我啲钱啊，俾要问个 GGBB 啊 ，GGBB 又唔中意我买咁多 game。睇睇啦，对面啊 ，Zero 二啊，一开头啊，挥托队开头啊，就喺右路啊，不断进攻。哇，对面啊，佢系交俾电脑嚟做呢个 Any 位置啊，大家小心啦啊！电脑咧、那个防守咧，分分钟有时仲劲过人。哇，呢个人啊，非常好扭啊，可惜啊，瞒过司机啫。喂，咁样吹啊，阴公啊！小心斩埋嚟噶，呢个狗只靓啊，黎英啊，爽得小心对面啊，窝嚟抽射，好彩切过咧，及时切住。喂，又吹啊，唔系吹我哋系嘛？又啊，吹发啊，对面。斩过去啦，哎，龙门啊，啊，大脚掘上去，出嚟啊，靓啊，哎呀，可惜啊 ，set 得靓，可惜啊，但系嗰边人 mark 住，师爷姐小心啊，啊，对面啊压得好上啊，佢哋黑色三连星啊黐埋一齐啊，啊，阿果揞俾你，可乐，可乐喺呢个右翼 ，set 得靓啊，靓啊，前主位，大哥喺中间即刻出咗嚟，正路可以射啦，啊，可惜啊，中到人。啊！依然系正龙，哇靓啊呢球啊，咬腰蛇一样啊，有力度，可惜啊，俾龙门啊单手扑到，哎呀，两兄弟唔好撞啊，啊靓啊黎英，俾到啊，继续啊，啊欧伟伦射埋去，唔射啊，佢摁翻个地波啊，好依然啊，达哥呢、這个啊，惊啊呢啲人啊，顺治揾阿舒淇姐啊，俾你做啊，啊嗰度啲人啊，俾波啊，废啊，唔敢啊。交俾大哥喺前面走空啊！可乐啊，可乐继续自己爆落去，推入去，后柱，掟啊，想出啊，去攻啊！呢、這个位置，哎呀，争啲难到啊，好机啊！再嚟两个夹俾一个，靓哥啦，肯得靓啊，阿英。哎呀，哎呀，爭啲啊！嗱，嗰個波咧有噶啦。斯克信條啟示錄啊！我好似玩到我都有玩呢個 Assassin's Creed， 大家知唔知嗰、那個？大家覺得 Assassin's Creed 好唔好玩啊？我覺得最好玩都係喺度行嗰個城鎮。大馬士革第一集我好中意去到啲高樓咧跳樓啊！我玩任何 game 唔知點解就係好中意爬。有咁高爬咁高，然後享受嗰個跳落去，係啊！高登天后瓊姐係乜人？佢做過啲咩？佢成日貼嗰、那個，我有印象就係佢成日貼嗰啲娛樂新聞啊，專鬧，即係容祖兒定咩啊？成日喺度講嗰啲係嘛？啊，喂，小心啊！哇，斬埋你！哎呀，對面啊，哇，半車身窩你啊，危險啊呢啲啊，哇！好成龙啊，攞到波啊！诶、喺后场谂住猜中啊，但个想接个位啊，攞啊，可惜个对面啊，亦都啊唔野少啊，即刻啊啊，掹走个波，越位啊呢、這个位置，哎呀，对面啊，虽然靓啊，一定够人接得，成龙啊，继续啊喺度接，阿朵啊呢、這个人啊，回翻喉咙先啊，啊左闸。猜過俾黎英，黎英是怎樣啊？ 902和達哥啊，慢慢推住，哎呀，可惜啊，對面啊，就是估到你那個線啊，閘住了啊，估到你慢慢啊，俾，好彩啊，切包啊，攞翻，等過嚟，呢個出界，特務008啊，大夫把聲廣播啊。
边个开散就系龟蛋，我话懦夫啊，我话唔用龟啊，呢个软射，我通常就话跳楼弹，我想睇试下信条啊。佢话我话我系龟蛋，下次唔开散，直接跌死叫佢救我先。我话系懦夫，我话唔讲龟蛋呢个字啊，我话呢个系一个。大家有看那個啊尖士邊那個那套戲有講的啊不如小心啊尖士邊有一幕戲就是講啊兩個人有條友就鬧那個主角尖士邊是 chicken 啊 chicken 話冇膽跟住佢就話點樣先至有膽啊跟住佢哋就比試兩個人啊對住個懸崖開車啊跟住呢那個邊個最先啊跳車或者殺車那個就是啊羅夫啦诶，零九零二，哎呀，我识噶，飞高波咧就会有噶啦，咁、样咧，佢跟住咧就系、嗰个主角咧就好醒水嘅，即刻跳车啊，去到尾，啊，跟住咧嗰个啊对面嗰个飞仔咧啊，嗰、个 M K 仔咧就啊冷静啊，越位啊对面啊撞嗰个领队啊，对面个 M K 仔咧就冷静啊，一路坐车冲咗落海，最后死亡啊！大家有冇睇嗰套戏？嗰套叫咩啊？先至添得三套戏啊，《盗墓之夷》咗咩啊？咩巨人咗一个，嗰套叫咩啊？大家有冇睇过？诶、靓啊，大哥，十万冇得力，哎呀，争啲啊，两个夹佢啊，因为咧有机会啊，哎，阿比正主冇错啊，呢位啊 ，wing wing 二呢都系一个有咁俾你掉界外球收到啦，啊可乐，一盏咁 out 俾佢好。我落玩緊，哎呀攞唔到902，有啊，哎呀，做咩事啊？做咩揞翻過去？唔打啫。夾埋，哎呀，咁都要撲到咁啊！呢、這個籠真係，哇，小心啊！俾你啊，師爺姐。哇，撞得靚啊！成龍繼續跑噶啦，可以。改善完玻璃，同你撞个 one two 靓啊！啊，继续搏到命啦！啊，俾你抌啊嘛，俾阿可乐抌啊！哇，做咩事啊？揾晒 R B 唔得喎，冇反应喎 ，R B 啊，我掉唔到喎，阿可乐，揿咩掣啊？冇得转啊！一定要 Annie 嗰、个掉唔掉到啊？掉得噶啦，成龙。我识啊，对面啊，打反击，小心啦 啊！第一个系咪唔再玩 Battlefield 三？又唔系啊？我啊成日都玩嘅啊，系睇呢个时间，因为呢个啊近排忙啊，翻工啊已经系好多冤屈气啊，我惊啊将嗰啲嗰个仇念咧积聚嘅，讲啊唔可以咁样嘅，翻工啊工作压力大，再咁样我惊真系翻工怼冧上司啊，攞嗰啲啊，所以我就玩呢啲运动嗰啲游戏，将嗰啲过多嘅精力咧啊发泄出嚟，咁啊冇嗰啲。仇念啊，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啊，施主系嘛啊？揿实耐啲啊！我啱啱揿到好实咯 ，out 系嘛？但系我中意一个女仔好耐沟唔到啊，放弃好定点啊？嗰、那个咩好女仔定点啊？青梅竹马嗰啲啊，唔好放弃啦！啊，呢啲啊好紧要啊！青梅竹马啊，十几年嗰啲啊就唔好放弃啊！嗰啲啊普通啊同学嗰啲啊可以算数，冇乜所谓嘅。无谓为一波啊一火树放弃啊啊！成个森林系嘛啊？华盛顿啊嗰、那个咩劈嗰、那个佢、啊、老豆嗰个樱花树，其实佢我觉得华盛顿好聪明，就系、是、叫。佢一暗示佢老豆啊，话你应该放眼世界啊，咁点知个老豆咧反而教翻个仔话咩咩诚实，唔知做咩事，话咧白痴，佢就睇唔出华盛顿系咁聪明
啊，其实华盛顿嗰阵时就系话美国佬将会啊侵吞世界啊，佢就咁讲，佢就话啊啲波星图树算得系咩啊？佢话到时喺中国种咧，大把地喺嗰度起地啊，做起山寨都得啊！佢话起咩星图树，啲嘢星图小丸子啊，系嘛啊？个故事系美国一个出版商推出嚟啊，华盛顿去日本叫鸡嗰阵斩。哎，左一右路啊，出个靓波嚟，有啊，接波，哎呀，可惜啊，想射嗰阵时啊，俾人截到啊，依然啊，成龙碰甩咗个脚，有啊，可乐啊，揞上去啦，定点啊，扣翻落嚟，想自己扭入去射定点啊，回一回俾黎英，黎英揞落去，902啊，想射啊，点样先可以马龙白兰度咁霸气？首先你要留长少少头发，然后咧。啊！每朝起身咧，你就买一个发蜡，咁样向后梳，将所有发蜡涂落自己嘅头度啊，咁样之后向后梳，咁你至少啊，哎呀靓啊吓，有佢个形啊，个神态就要对住镜慢慢练习佢啲眼神，但系起码有个形先啊，留翻执数，哎呀，得先摇头啊，摇唔摇到啊？阴功啊，顶高咗啊，好窒，有冇人嚟窒啊？啱啱有人话窒啊，啊！当兵话听日啊，想话可唔可以开台啊？因为大哥最近比较忙啊，就未必有啊。星期六日通常一至五，你见我通常尽可能都一至五开，但系呢个礼拜啊，近排成日咧都要啊请假。可乐哎呀，咁会好快甩头发？你见贝碧托夫有冇甩头发咧？啊，都系咁靓啊，冇问题嘅。我之前溫書想唔到帶個 JTV 咁乖仔呀，啊咁就好呀，而家掛念下星期我都會再開呀，唔需要擔心啊。上個星期五先睇完呢個 Godfather， 嘩做咩事呀、啊、邊個做咩向我打招呼呀、啊、你小心啲呀，叫我射咁呀，整軍啊，整軍射斬波咁樣喎，啱啱呀，黃衫呢個 Eagle Line 嚟呀，定呀黎英定咩59分钟啊，大家依然啊互交白卷，师爷姐可乐嚟嘅呢个，俾你先揞一揞，接哥想吸啊吸唔过，黎英转个靓边嚟，唉可惜啊又俾人撞到，唔紧要啊 ，Jacky 啊揞个靓波嚟可以出噶，黎英，哎呀又嚟一个可惜远得滞啊呢个头槌啊，力水欠缝啊，大哥顶到啊，有角度啊冇力度啊嗰下阴功啊啊！可乐啊，俾到接哥点样啊？揞翻过嚟，成龙啊，揞俾黎英，黎英前面啊，吊个高波靓噶啦，大哥准备掉啦，阴功啊，俾人咁样拦腰啊，揞落去，依然啊，大哥想起脚啊，但系可惜啊，对面咧永远咧有四个人喺度啊，夹住条后防线啊，902，吸过嚟。哎呀，想斩个靓波俾人啊，可惜啊，顶啊。光头仲方便，喂大假发，喂唔好讲笑啊！呢位兄弟，头发系男人嘅宝贝，边嘢先剪条头？哎呀，可惜啊，同成龙啊，定边个火星撞地球啊？啊，未能见功啊！哎呀，靓啊呢、這个啊，得啊，继续啊，压住对方嚟打啦啊！哇，吸得几靓，你睇下达叔，成龙啊，揞落去俾阿可乐啊，点样啊？揞翻上去，902想推唔推得赢？可以，哎，攞到个波，哎呀，我呢个最后咧笃走咗啊！斩埋嚟，顶走佢啦、啊！哇，犀利啦，顶到！阿果啊，依然喺度啦，啊，换过嚟先啦，转。哎呀，攞唔到，顶命一走啊，救命啊，对面啦、啊，唯一次反攻我几惊啊，就即刻射入，好在呢个窿啊，交足功课，姿势分都有啊，大哥你怕唔怕第时自己甩头发啊？怕啊，所以我大哥啊，尽量啊保持养生之道啊，你见到啊，啊12点后啊不接触游戏机啊，呢个啊古代啊，道士讲啊 ，Jacky 吸唔吸得过啊？靓啊，黎英可以射噶啦！哎呀，入波啦，靓啊！
但个即刻开兴奋到啊，打得四五个空翻啊，阴功啊啊！睇睇先啊，猪啊吸过嚟，黎英啊闹得靓啊，就右脚咧喺呢个柱边啊，弹啊波子弹地球啊，慢慢咧弹入去呢、這个啊。八佳先后，好啦，啊，达明咧，而家领先咧一球咧，轻松啲嘅啦，可以啊，但系啊，睇睇可唔可以拉大比数咧，就更加稳操胜券嘅啦，吓、啊，见到空位啦，哎呀，想出，可惜啊，成龙转过嚟，哎呀，靓啊呢、這个，一去咧吸后咧，入到去咧就有啦，哇，几惊啊，呢啲中间咧好危险啊，嗰啲电脑嗰啲中间，啊，信唔过。靓啊！又系黎英啊，爆马甩人射埋去，哎呀，以为又嚟一次慢啊！黎英射啲波好慢，好油啊，好似北斗嗰、那个吓、啊，北斗嗰个咩多奇啊，北斗嗰个多奇咧啊，即啲拳啊，右拳啊，大家有冇睇北斗之拳啊？佢话女奥嗰啲啊，光拳啊，好鬼大力嘅啊啊！呢、這个多奇咧就系、是、用啲好油嘅拳咧啊，唯一一个啊，相传啊话女奥就觉得系唯一一个可以黑死佢嘅人。豬油波，但系果胶吉他唔好揾啊，唔好讲笑啊！大哥啲三脚猫吉他系、啊、最好啊啊，最好揾一啲啊师傅，真正师傅教。我嗰阵时啊，都系喺学校学啊，就冇好好啊练习啊，搞到而家都生疏晒啊！食完屎有饭食啊？咩意思啊？点解咁样？食完饭先屙屎啊嘛，系嘛？唔会食屎啊！九零二转个靓边，切哥点样揞过嚟？哇，靓啊！呢、這个半车身嘅前球，好咯！哇，几淡定嘅一级啊！敌不动我不动啊，最高境界啊，咁样啊！屙到完场啊，对面啊忍唔住啊，三个夹你，睇你点样扭过去？哎呀，好聪明啊！好咯，拱佢啊，出界啊，攞翻个角球，睇睇可唔可以搞埋你？我就黐入去啊，想顶咗球，依然发我啲人，哎呀，争啲啊，紧紧高出啊，呢、這个中间后卫脚射得唔系咁啊。睇个人你入波，你打咩关斗？开心啊，队友啊，邓队友高兴啊嘛，吓、啊。咩咩打咩戏啊 ？Eddie， 我睇唔到前一句，因为我唔知道。成龙出埋嚟，狮子摇头，哎呀，咁就凹过你个龙门啦，可惜噶吓。我就原来帮当兵打戏啊嘛，哇！对面啊，做咩事啊？系咁铲啊，输波啊，飞铲，将飞腿咩都出晒嚟。哇！输人都要啊，赢波都要有品啊嘛，发财立品啊，唔可以咁啊，输打赢要啊。Et au final, il s'impose, c'est parfait. Allez, on rend l'antenne, à la prochaine, merci à tous. 三脚猫先值钱，四脚猫冇特色。啊。四脚猫，你唔会想要三脚猫系嘛？唔健全喎，嗰啲系受辐射影响，嗰啲蜘蛛侠嗰啲有问题。你打翻房中啊！大家选择位置冇所谓嘅，打咗成个礼拜啦呢个阵，我中场冇位，三条友踢，大家随便拣。你哋拣先，我系咪又打 Annie？我打 Annie 打成点？各位认真，赢咗连赢两场波，我打 Annie 打成点？废屎叉，呢啲证明你哋系冇，呢啲系你哋同佢，你哋同嗰啲河蟹集团有咩关？有咩分别啊？唔系唔够胆讲啊！你哋系咪有支枪指住你哋，唔可以讲真说话啊？系嘛？我知道一定系有幕后有啲
咩你哋唔可以讲啊，即係正如呢你唔可以讲嗰啲人民英雄啊，你如果喺嗰度讲，你一讲咩赵子阳啊即刻拉佢打靶，我明白㗎。啊，冇所谓，你又可以咁样讲，冇关系嘅，啊，好过费洛啊，呢啲都系赞赏嚟啊，费洛都值几3500万喎，系咪啊？我有冇记错啊？啊，系嘛？啊，劲过费洛都好好啊！啊但系你得一个缺点就系屎啊！5000万啊，5000万咁多啊，咁啊劲啊，劲过费托啊，咁啊6000万，听日过数啊，啊入去我瑞士银行户口啊嗰度啊，唔该、啊。啊开始啊，好嘛，啊黎英，哇唔好咁样啊，出击打六，打出击六门啊。喂，現今世上仲有冇助攻型龍門啊？我想知道，以前有嗰啲基拉華特嗰類嘢嗰類啊嘛，而家仲有冇呢類型啊龍門？認真一問啊，周慕雲係乜鬼啊？邊咩周慕雲啊？我 search 下先。冇啊嘛 ，KMDD。梁朝伟啊，哦，花样年华啊，嗰、那个系嘛？周慕云嗰啲。我同王家卫啊，下次叫王家卫揾我啊，过嚟拍戏啊，我啊同啊梁朝伟一齐食同一支烟。哎呀，靓啊！整翻个直线俾你 ，L902 爆爆得赢，继续系你啊，我可以出波啦。远柱有冇啊？有机会啊，黎英可以射啊！哎呀，我识个对面有护主啊。L902回过嚟俾啊，大角大角丢落嚟俾你啊，成龙可以自己，哇吸得靓啊，呃过晒，紧要大角帮你谂住保重，可惜啊对面啊，三个夹埋你，三叉戟啊插埋你啦，大角想射都冇啊，插翅难飞啊，对面啊立即啊打个反击噶啦啊，呢、這个左路咧系咁啊突入，哇吸过嚟靓啊，吸过一个，攻门啊，好彩啊攞到啊。讲得助攻龙门都是大脚啦，唔通短传俾佢带上字啊？斩到啊！你冇睇嗰啲基拉华特系射 B kick 噶，出嚟射自由球射得好靓。哇！呢、這个直线俾得通透啊，可惜啊，对面龙门醒水啊，及时擒到啊！几时回馈啊，班兄弟？之前话请你哋食饭啊，好快啦啊！呢、這个期咧啊，睇睇圣诞节有冇呢个机会咧回馈兄弟啊，请大家食火鸡。鬼佬唔知點解好中意食火雞啊，係咪特別？我係未食過，由細到大我中意食飯前雞多啲。點解？我唔係講笑，呢、這個唔係一個笑話啊！但係如果你哋笑咧，咁啊最好。嗱、啊，我啊中意食飯前雞，中國人食咩火雞 ？Turkey 土耳其啊？點解就土耳其叫火雞？認真啊！呢、這個亦都係我想問嘅。但係咧，總之就係我聽人話火雞咁鬼大隻。我以前咧去嗰啲同學仔嗰啲 party 咧，好中意嗰啲咩？大家樂道會定乜鬼咧？有啲火雞，我食完我就覺得非常之啊，唔係非常之，即係冇我哋嗰啲中國嗰啲雞咁好食啊！大家點睇？嗱、啊，設計火雞好鞋咪咯，係咯，鬼佬我人唔知點解中意食啊！劉唐點打發時間啊？做嘢啊，俾老細虐待，俾佢柄啊！啊，呢啲啊好快過啊！啲流啊流堂嘅時候，你翻到屋企啊，包你好好瞓啊，失眠嘅人就最好啊！啊！L902硬上去啊，俾啊成龙攞到波啊，成龙杀谷度啊，咪想起脚，可惜啊俾人压住啊！我系咪要笑噶？啊，即系你笑咗啊啲啊大叔啊，睇你啊呢个中华英雄斩俾边个？斩翻呢啲啊峨眉月顶位置啊，见到佢布防布得咁密咧，呢个位啊反而有啲空位啊，系嘛？都话大哥冇讲错啊！大家乐乜都难食啊，火鸡隻髀都唔好食，鸡蛋冻冰冰唔好食啊！大家有冇睇嗰个啊麦麦啊定咩啊？嗰只猪黄巴士，黄巴士有一集就系讲话火鸡啊，最后就决定抌咗佢，佢话食到想呕啊！嗰只猪啊麦兜定咩？佢就同我讲话
啊，好难整佢。第一日阿妈唔知煮咩，跟住第二日啦，啊谂啊，火鸡劲鬼大只噶嘛，啊，哎呀靓啊，又嚟啦，啊呢，這个咩啊 ，dead fire 死火啊，死火轮啊，改咗自己个名字看看，啊，睇睇啊，呢个啊犀利啊，一嘢啊，哇炸弹咁抌落去啊，顶落去21分钟啊。麦兜啊，食火鸡蛋，几假系嘛？你有时又系咁啊！你哋以为嗰啲啊国足啊嗰啲打假波，其实系真，真知都冇咁真，知系真系靓啊！呢，這个啊解围得嚟啊，大助攻啊，跑噶啦成龙啊，俾翻你噶啦，靓噶啦，中间可以出啦，中间佢捧啦，靓啊，接哥，哎呀，接得靓啊，24分钟啊，改啊冇啊。留名啊！佢话啊，八号入波24分钟啊，睇睇啦 ，keep low 啊，留名啊。认真今日讲你生日，生日快乐啊 ，well gun shoot 啊，我好认真同你讲嘅啊，生日快乐。啊，下次我下次啲兄弟生日早啲开车，我帮你喺麦当劳搞嗰个生日会。我哋可以玩呢，哎呀，好多单我整个嚟，哎呀，入啦呢球搞错啊，咁样铲埋嚟啊，谂住啊入翻球噶嘛，哎呀，啊我会喺麦当劳讲翻先啊，哇，呢捻咁串咁样插啊，啊，我系啊斯朗环度嗰啲插花嚟嘅，我左插右插，我喺麦当劳搞生日会，我好记得细个一路都谂住去参加人哋啲麦当劳生日会，点知咧由细到大都冇。冇人邀请我去啊！即次次即系学校嗰啲有嗰啲生日会啊，有去啊，有啲或者去人哋屋企有去，但系未去过。喂，靓啦，拉过有啊，对啊，犀利啊，再次利用啦对方嘅失误啊！你睇啊，撞个波落去，佢抽落去啊，用咗我个二运大法啊！留意啊，大家有睇国产008啊？唔系国产008，大雾密啊，大内密3008咧就系咁样嗱，你睇下。中正降头一夜抽咗落去，自己又撞到黑都傻咗，屁滚尿流，跟住解围啊，解咗落去自己嘅龙门啊，关咩事啊？我撞过去啊，个波啊，贾波达俾咗几多钱人入波啊？咁啊，国产008啊 ，M 记有婚宴，你有同杰伊 B B 考虑啊？哇！杰伊 B B 喺日本过嚟，我哋啊，我谂我会去日本办婚礼，大家如果想面嘅可以过嚟啊，就系祈玉愿，我同蜡笔小新一齐去，我会邀请佢嘅吓，你哋可以都嚟啊，大家想面嘅过嚟，俾封人情又可以坐低啊，哎呀靓啊，哎呀唔紧要，大哥上位12码冇啊，咁样拱埋嚟都唔吹啊，黐线啊！你要求今日像会歌啊，未有5比0啊，5比0，一去到4比0，我即刻入翻一粒自己嗰个翁高啊，系嘛？靓啊，可乐，俾个大哥，等翻嚟成龙，成龙回翻中，黎英啊，系咪又嚟啊？油嘅射球，你睇真系啊，你睇佢话黎英射真啲波真系啊，只系呢个雕琢个角度，你睇就系揸个1点点嘅1cm 嘅距离咧，已经入波啦，你睇睇啊！多奇啊，佢系嗰个睇得个不朽之拳好多啊！我哋争个雷奥龙拳四郎咁啊，三兄弟三叉戟啊！哎呀，想啊掉翻出去啊！玩太尽啊！你包机票冇问题，你哋识咩？大个有念力隔空控制个波，就算缩到龙门入球都关佢事。唯一系失波，唔会有佢份啊！冇错，呢啲啱听啊！失波一定唔系达哥嗰个错嘅，通常都系啊，电脑啊错，天气啊错，社会啊错，等等等等啊！正呢件有首歌啊，就系、是、有一首歌叫《天气的错》，大家有冇听过？哎呀，对面啊想咁样嚟一个反攻啊！啊！大家有听过郑伊健嗰首歌系嘛？《天气的错》啊！本人都系郑伊健、陈浩南嘅 fans， 一零九李健。唔出波，自己想埋去射，哎呀，好痛头啊！可惜啊，可乐啊，兴奋得滞啊，直射俾观众直啊，射上太空啊！啊，接啦，我俾得你咁靓打，你打假波唔打假波啊？系咪？
我俾翻球靓波你啊，先包啦。你唔好打假波啊！入唔入到，俾人攞到啊！你打假波啊，雪哥话有口话人，冇口话自己啦。呢啲啊，大家啊，呢场波每个人可以管，猜下每个球员收咗幕后收咗几多钱啊？但系我没有最假，只有更假啊！大哥比得差，黐线喎喂！哇，空晒啦！哎呀，大哥呢、這个转身靓啊，可惜个对面啦，咁样啦，吹罚翻啦，系咪应该啦？对面系日本仔嚟嘅，啊，好人啊！对面日本人好有体育精神啊，输3-0咧都唔会啊断线啊，都系啊要俾啲掌声啊，有体育精神嘅呢啲球队啊！大家如果同日本球队玩亲咧，就放心啊！佢哋啊甚少走场啊！啊，呢、這个民族精神，呢、這个大个嘅开心大发现啊，分享俾你啊！呢场波好好笑，大个唔想佢入，大个自己打家波都算啦啊！对面其中一个系杰伊 B B，杰伊 B B 喺我屋企点会啊？除非佢喺厅度玩，不过我厅度我屋企只得一部游戏机，就冇呢个可能性啊！放心啊，大家我唔会啊骨肉相残啊，半场啊3-0啊，日本仔啊依然啊好有体育精神啊，继续啊我哋啊同佢打到最后噶啦。系啦，902俾到啊成龙爆咗入去啦，可以出波啊，定点啊吸佢，喂呀，可惜就俾人截到。阿哥话日本俾得少，大家要尽力听。阿哥中东读书贵唔贵啊？普普通啊！我有呢个大学俾钱嘅，我就唔使出嘅，但系都学费都还可以啊，都贵少少贵啊，始终即系点讲？佢哋唯一可以赚钱嘅途径就系呢啲咯，即系喺学费啊，点点啊，切交等过嚟，哎呀，想俾成龙误会啊，阴公啊！对面的龙啊，好兴出啊！我打 Andy 打成点啊？各位认真啊！再次俾大家呢个评论，系啦，大哥，哎呀，唔系俾大哥啊，俾呢个成龙啊，成龙矮啲啊，大家都知道，真哎呀，真系，咦，贵几好，唔错，终于有人讲啊，良心住，点解屎啊？喂，你可唔可以解释？啊，不能够净系咁啊！你讲一个论点咧，你一定要有嗰啲论证啊，先至得噶。如果你辩论比赛就咁一开头话啊正反方啊，我唔认同你观点啊，大家可以冚旗系嘛，话跟住又讲粗口系嘛，冇意思，一定要有呢、這个啊嗰、那个例证喺度 back up 咁样，有冇啊？哎呀，我阿黎英想射啦，见到啊好温气，无从判断啊，绝命四色啊！部分正確，完全正確，無從判斷有咩完全錯誤啊！走位差，冇位置感，廢過廢託。我支持你打噶，我想聽，你想聽真話定大話？而家真話，誠實豆沙包啊！我哋又唔講啊，兄弟啊，就一定打開煙槍說亮話啊！假波技術幾好？咁冇信心，哇！可乐点解你可以打到字啊？仲可以打得咁样嘅？你已经学咗我一半功夫啦，可以又打字又可以打呢、這个啊 FIFA。哎呀，大哥啊，见佢啊企出墙边啊喺度睇啊，做呢个教练角色啊，啱啱要企出墙外先睇得清楚嗰个球赛、啊。你断咗啊？可乐定点啊？点解你可以打得咁快，仲打得 so sharp？哎呀，对面啊，日本人，系成龙噶啊，放屎啊！俾到大哥，大哥好嘅，冲撞埋去，阿英又嚟啦啊！再嚟，大哥想再射啊，再次再嚟，自己抢翻。睇睇啊，呢个啊，师爷姐今场波第一次验波。啊、因为我哋攻得太劲啊，冇需要师爷姐嗰个防守啊。902，哇，两个劲尾啊，依然啊，中龙不逼咁样啊，回翻黎英，肯过嚟，
啊，思琪姐识个靓波嚟，识捞俾到啊大哥，大哥吸过嚟，嚼噶啦，吸过嚟，哎呀，咁斩尾呢个成龙啊，可惜啊，顶打唔到。不过唔知一边打字，一边打 FIFA， 仲可以打埋飞机三款齐下，咁犀利。啊，打架波有时间打架字，啊，犀利啊！成日 FF 啊，大哥，你当我我成日 FF 都话真话，我啊唔妥啊 ！B B B 又打嚟啊！啊，叫我出厅睇电视睇胡杏儿黐线，我同佢讲过好多次，我话呢啲系呃你啲日本仔先睇嘅，嗰啲我话完全唔跟中国历史，我好无聊啊 ！B B B 又唔信，佢话好好睇嘅，可能我哋系睇日剧，我话睇《悠长假期》好啊，我睇木村嗰啲大啊。跟住佢就話呢啲幾好睇喎，真係話要嘥頭啊！我啊，我話我有同佢啊，我嗰陣時我話我爭啲揼嗰個長瀨智啊，同佢演情侶狀，我話火都嚟埋，我同佢講啊，跟住佢話所以啊，而家冇再拍啦啊，佢話已經係冇 delete 咗佢電話啊，等等等等，隔離飯香啊，亨爾租完啊，而家做緊咩啊？報上啊定咩啊？而家？天与地啊，陈浩系嘛？捉个啊！食人食人肉啊！亨儿俾人食咗啊！上集俾边个食咗啊？好啦，黎英啊，啊即刻揞翻直线靓啊！啊，对面有龙又冲出嚟啊！成龙，哎呀，唔紧要，哎呀，黎英啊，太兴奋啦，好易散波底啲窝里波啊！但系哥仔仔陪我去青山，陪我去，即系你会同我一齐住咁解系嘛？啊，冇所谓嘅，如果有兄弟陪我，怕闷，一个人寂寞，你可以跟我去，冇关系。哇，对面做咩事啊？啊！系咁喺度拱向屁股喎，啊可乐啊打假波啊，我怀疑可乐真系打假波，啱啱喺度打字，而家铲人铲到黄牌，仲有呢啲食糊位阴功啊！哎呀，阴功啊，真系啊打假波啊，加十五分钟，睇睇呢个对面一射唔系唔系喎，掟翻冇人，点解人场唔叫啊？啊你哋啊收咗钱啊，人场固然唔叫，呢、這个传得咁低。啊！你唔叫啊，好危险啊！九零二，但系佢要落窝打三比一波胆黐线，你当我真系外围庄家，顶顶到啊！哎呀，我即刻入一球改变你哋嗰个睇法啊！打假波嗰个，等到去黎英啊，想传上去啊！好，我而家系咪即刻入一球攻高咁？你啊，可以改变啊，三比一呢个啊。你觉得你型啲定陈豪型啲？呢个当然陈豪啦，系嘛？陈豪啊，啊，而家系追咗嗰、那个。我早几日睇过一个 post 叫廖碧，我夠膽讲廖碧儿系全港最 X 嘅女人，大家有冇睇过呢个 post 喺高登？佢就赞紧陈豪嘅嗰、那个 post， 有冇印象？我一睇个标题我就已经笑到啊，收唔到声喺公司争啲俾人啊，俾人话我啊，真系争啲送我去青山，跟住下面啲人仲喺度问 X 代表咩？有啲人喺度扮纯情，跟住。跟住有個人好好好心咁喺度打解釋俾佢咧 ，X 等於乜啊？乜女人啊 ？X 係咩？係咪要計數？大家都好純情喎啊！啊 ，E 等於 MC 二嗰個 formula 就可以計到啲 X 啊！啊grande solidarité dans tous les compartiments du jeu et au final il s'impose, c'est parfait。打埋呢場我最後一場啦啊！因為我大哥仲要繼續 OT 嘅，做唔曬最近公司上高登。喂，我喺公司上高登好毒咩？好多人都系咁，好多兄弟都系咁啊！你去 search 翻啊！廖碧儿系全香港，我夠胆讲，廖碧儿系全香港啊最 X 嘅女人。
大哥，你唔好一时大声，一时细声啊！我喺中东读阿拉伯文啊，点知系沟到日本妹？而家细声啊，咁都细声啊！唔好玩喎、啊，我惊有啲人俾我嗌到耳聋啊！职业个要去打嗰个咩？咩民之联啊？嗰个有对咩失聪队同咩女队啊？嗰、那个足球广告，大家有冇睇嗰个啊？大家有冇睇嗰个足球个？有冇睇嗰个叫咩？我唔记得叫咩联啊？细声啲，有啲人话大声，无所适从啊！我啊，大家有睇嗰、那个啊？失聪老之联。为什么会有人记得接楼接歌那么厉害，我记得老子联队就是听国妹啊，没错啊，一时小一时大，老子联队就是这样，有这个问题 Year of FIFA 不用走啊。大家都有看那个广告，大家觉得那个广告怎样？好记得，我现在我仲记得咩支联已经差唔多啦，劳支联对呢、這个啊，对呢个咩失聪队啊，啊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有人未到啊啊，我打紧笼啊喂啊，喂唔好啊出女啊咁 B 制啊，我哎系啦系啦，好啦。大家中意，大家支持失聪队定系劳资联队啊？大家捧边队？今年讲甲啊？哇！做咩事啊 ？EA 黐线嘅，我 reboot 一下先啊！唔知做咩事 ，EA 啲 game 啊有问题，听埋失明队失聪达。我听唔到你哋声啊！你点知道我系咪失聪系嘛？失明啊，冇可能啦、啊！帮你打个字啊，打 S L 3啊，下星期打，我一定会陪伴大家打爆机，放心呢只 game 啊！失明一败，听日利记对曼城，我觉得利记咧对呢、這个啊，对呢个强队咧，次次都踢到好波，你睇打车路士啊！打曼联就和到，系嘛？以佢嗰啲即系比较少人换啦，大家知道利物浦系嘛？算系咁，我又觉得。所以咧，打利记打曼城咧，分分钟啊坐和望赢添啊！车仔唔系强队啊，喂，边个够胆咁样讲啊？一阵俾啲车迷打撞死你啊！阴公啊，车仔唔系强队 ，Big Four 啊，大佬啊！车路士等于零，嗰阵时我有冇大家有冇记得我上星期我估中咗 AC 巴塞打 AC 嗰场波，波胆估中咗啊！车迷都唔乐观啊，我都话啦啊，而家唔逼只有 O 啊，系啊，林柏特老啲啫，系嘛？车路士佢出翻巴哥啊，冇事啊，魔兽信我。去咗今场哇！呢、這个魔兽咧打正选啊，唔好要啊托利斯咁啊 OK 啊，坐强赴约 ，EA 做乜鬼嘢啊？精神 high 大咗啊！上面啊咩灵魂作战我哋系嘛，用替身打我哋，遭做奇妙冒险啊！要怎样才能 搞定到啊可乐现在这样的情况，有什么就可以即刻什么打多场巴哥欧联正选上了90分钟，巴哥这么厉害，喂大佬你出那些你出废托真的没什么用，说真的我可以报警打给差佬，有三条狗啊，我玩不到 FIFA 是吧，跟警察叔叔说啊。
巴哥跌波，巴哥点样跌波系俾人撞到晕咗，你知唔知嗰次之后佢就跌咗，佢嗰嘢俾个龙门一拳打落去，哎得啦嘛，兄弟入得嚟啦，啊可以入嚟啦。泰国中意系边套漫画？寄生兽，仲有好多美少女战士啊！我咩漫画都睇，其实讲真，《JoJo 做奇妙冒险》啊，《龙珠》啊，《死亡笔记》啊，《中原利疾》、《slam dunk》都 OK 啊，仲有嗰个《浪客行》、《蜡笔小新》、《叮当》。啊、我们这一家嗰啲我都睇，黎英 reboot 紧，等埋佢 ，OK。多谢你专登赶翻嚟睇我打架波啊 ，Banks。睇紧咩 X 漫就冇睇 X 漫啊。如果你讲嗰啲杀戮都市都系算变态漫画，我都咁都有嘅，有睇杀戮都市。封神几有睇啊？香港嚟讲算系咁啊，几好睇啊，封神几。叫人食屎啊嘛佢，我话你食屎啊咁样，佢对嗰个管工讲嘛，嗰幕戏，嗰咩做狗定咩吓？封神几有 X 嘢，黐线！火影忍者，火影忍者都有睇，火凤啊冇乜点睇咗少少啦，冇再睇啦，啊，差唔多 25% 都系冇可能。佢嗰个男主角同个女主角啊，成日都见唔到面啊，已经系十期啊。有啲人话成年啊，等佢哋见翻面啊。我睇嗰个百度嗰啲人留言，动画真系 25% 都系啊，包船陀螺啊，亨达都有睇，亨达睇到贪婪之岛啊动画，因为我睇动画啊，漫画矮篇啊，唔系太熟。老夫子与大番薯有睇啊！啊，我以前咧睇个牙医咧就系嗰度有好多老夫子，我啊成日睇老夫子咯，好好笑。宠物小精灵啊，细个都有睇嘅啊。快乐龙有睇啊，接子战士啊嘛啊有啊 ，Coco 都有睇以前。咩漫画我都有睇嘅，讲真啊，娱乐圈好黑暗啦。如果你要我分享，冇咩好分享啊，我分享欢乐啊。所以数码暴龙有睇，知唔知件事有冇网上版唔知道。讲真，不思议游戏喺亚视做都有睇过少少啊。啊，冇绝子件事。有咩漫画特别？冇人睇过《寄生兽》啊？未睇过可以睇啊，值得推介。讲真啊，有冇人睇过《寄生兽》？认真一问，未听过系嘛？呢啲阿叔睇嘅啊。有睇啊，《寄生兽》。最好睇嘅漫画，如果有睇，系啊，只手变刀嗰、那个啊，啊，睇呢、這个，大家睇完嗰个寄生兽就知道神作系咩啊，卢之联阵容 ，G.S. 美神我有睇啊，环岛征服呢啲我中意睇嘅呢啲搞笑漫画，卢之联队嘅阵容，在工作上做足听觉保护，哇！喂，点解后面有啲黑人嘅？喂，嗰个劳资联队啊，喂，老友，你见唔见到啊？第五号嗰个咪外籍人士啊，外佣泰国人定咩人嚟啊？东南亚有外援喎、啊，劳资啊。G.S. 美神有睇啊，女主角身材好正，叫咩美神？美神灵子啊嘛，主角叫啊，跟住仲有只鬼啊嘛，嗰、那个几好睇啊，嗰、那个亚视又系做亚视啊。EA 做乜鬼嘢啊？我其实又唔系啊，我系意思话，原来卢之联咁有钱，我系请外啊，请到嗰啲外籍球员翻嚟。
中華英雄，中華英雄睇電影。我話做咩事啊？啊，而家我哋開唔到 game 定點啊？啊，可樂。舒爺姐，開唔開到啊？發生咩事 ？search 唔到，換一換人睇下想唔 search 到啊？強積裝甲加二巴係嘛？啲人話到死都唔會睇到完嘅喎，強積裝甲。噪音隊嚟，有人揾到我，睇睇噪音隊嗰個陣容係點先？噪音隊有霸氣好多喎，大家點睇啊？老之亂啊，個個戴安全帽啊，好踏實啦！我覺得老之亂隊啊，嗰、那個噪音隊啊，好有霸氣。一開頭嗰個著黑色西裝反領啊，歐痕啊，第二號嗰、那個二號球員啊，啊呢、這個傳統嘅香港球隊嘅就冇一個外籍球員喺度嘅啊，神作寄生獸。試下出 room 再入，因為我玩我差不多走了，因為我仲有嘢做啊，打埋啲鋪啊，完啦，啊，好嘛？寄生獸好舊啊，幾有冇人可以講到寄生獸幾耐之前啊？我都唔記得啊。search 多一次唔得噶，今日就系咁多啦，好嘛？啊，洛恩戰士好睇啊，呢个超好睇啊！我系格斯，唔系我应该做嗰个咩格里佛啊，嗰、那个鹰嗰、那个啊，偷公主啊，嗰、那个人啊，好醒目噶，俾人挑断手筋脚筋之后咧，就出卖晒啊！那个故事就系最好睇，我费事剧透啦啊！總之就是一個啊，哎又 search 到啦，最後一場 Obelut 啊，之前輸過一次俾佢啊，大家打醒精神，今次啊贏翻佢啊，大家戰我係走人啊，見到我哋人強馬壯唔夠膽打喎 Obelut。哎，走場啊，唔好啊，哎，寄生獸米奇。爆裂戰士是什麼來的？未看過。寄生獸完曬了，出曬了。我遲些沒那麼忙的，開回就放心了、啊、各位不需要擔心的，越來越短。他們知道大哥打 Annie 一定很後悔走場、啊、一定沒有這些這事的，他們醒目的知道大哥，他們聽著這個台佢话弊啦，而家大哥打 Andy 啊，我哋快走啊！之前又唔系佢打啊。哎，得啦，咖啡大家乐喎、啊、对面啊，咖啡 De Caro。暴力足球，今日對面踢波，對面隊輸咗啊，鏟我哋前鋒入錯，哇！睇睇先啊，呢個師爺姐右路。你啊，大叔，大叔啊，即刻等前嘅啦，啊呢、這个啊，雪哥中间有噶啦，出埋嚟顶顶噶喎，可惜啊，俾得太大力噶，稍微高出，少咗个人喎、啊，边个走咗啊？
做咩事走场？成龙走咗啊？成龙系咪唔玩啊？快啲啦，我哋开波啦，黎英，听日再玩啊，听日见。咁错制走咗，但支票对面做咩事咁快走啊？大家乐啊！又唔使咁样嘅，唔使捉走场嗰啲咩死啊！啊，我话人哋有咩苦衷咧，系嘛？如果有个人啊，啊，系嘛，赶住救人啊嘛，可能消防员嚟嘅对面啊，喺消防局度打紧嘢系嘛？逼不得已嘅原因啊，唔可以咁样噶。啊，每个人啊赖皮嘅，每个人赖皮嘅人咧，每都有一个背后都有一个动人嘅故事。争在我哋有冇办法耐心去聆听查阅，系嘛？一个二十四小时马拉松式啊！啊，你哋系咪想有一日先啊？搵日穷格，我系24小时，我 mark 低晒嗰个观众。你哋而家开始签到，我嗰日就24小时同大家打游戏机啊，好系咪啊？嗱，而家开始报名，一阵喺个 post 度留名。我就威尔斯哥靓嘅一个冷战，系咪啊？我买你，你买我怕，我买翻你怕，大佬啊！但系斗大胆啊！廿四小时边一个我会 keep 住喺度问问题啊？好似嗰啲论坛咧，登入会员咧问啲低能问题，一加一等于几？如果边个会员啊签到咗嘅会员咧冇答到咧，就要打屁股啊！就代表佢瞓着咗或者喺度挂机。喺度扮呃我啊，呃我喺度自己对墙喺度噏空气，噏足24小时啊，我就会捉佢出嚟，我就会喺啊第二日就会喺嗰个 post 话以下名单啊，女都唔陪睇我24小时，报定床位啊，打唔足廿四小时啊，我想噶啦，我点啊，大家点系点咯，冇所谓，斗大胆啊！即刻治啊！喺 JTV 表演吊颈我即刻啊，切腹啊，切腹谢罪啊！等你打我先啊！你问咩都答少年，你太年轻了。你哋有我会问好多啲 IQ 题啊啊，包括啊常识问答又好就嗰啲咩跆拳道边个国家整啊嗰啲等等等等。哎呀，阴公啊挂住讲呢啲咩马拉松啊，输咗阴公。我平时为咗个做呢个直播啊，我啊俾公司闹啊，俾老细日日顶嘅，话我咁早走。1090，哎呀，我识啊，老细都话我做咩日日咁早走啊？有时啲老细想约我去嗰啲饮嘢，我唔得闲翻屋企。佢话翻屋企做乜鬼？我话你理得我啊，同老细讲。出嚟啊！会唔会太串认真？请大家 back up 扁等睇大哥走数，大哥真男人，大家拣定黄道吉，哎呀，咁都唔吹啊，靓啊，落低个争少少，有十二支歌啊，纸发版啊，我哋喺入边啊帮你啊，啊咁好俾大哥，即刻球也不回入啦，哇，死角位喎、啊，大佬啊，即刻望都唔望，碌碌就射啦啊！走埋嚟，有冇啊啊？师爷姐射埋佢啦！哎呀，咁样俾人占住，哎呀，有十二码，哎呀，唔系啊，又系烧焦啊，就可以自己射啊，唔使俾我啊啊！既然你俾我啊，哇，呢、這个都几难射啊，咁近反而唔识射，我射开远嘅，我乐兄你射啊！入啦！哎呀，中柱阴公啊，何乐兴已经第三四次中柱啊，阴公啊呢场波啊，要买碌柚叶冲一冲凉噶啦啊！球会福利啊，我哋要准备啲碌柚叶下次啊。斩埋嚟！顶啊顶顶走佢顶走佢顶走佢，哎呀好乐兴啊攞到波啊！
AN902，哎，小心啊，小心啊，哎呀，争啲嘢。Qui marque de cette distance, une frappe lointaine bien négociée par le gardien. Ballon rendu à l'intercepteur et intercepte. Ouais, c'est bien donné ça.J'espère qu'ils ne vont pas le regretter plus tard. Ah, ce but aurait fait du bien. Colère. Récupéré par l'adversaire.C'est un bon appel de balle. Fischler. Ouais, bien dosé ce ballon. Bon appel de balle. Ah, il doit faire sortir la défense, c'est clair.喂，啱啱个麦系咪有啲咩问题？喂喂喂，喂，啊，收到嘛？啱啱一路整个麦，一路喺度搞啊！有啦，有机会呢个可乐，冲埋嚟。出个靓波先啊！顶个头锤咧，哎呀，打埋唔紧要，有我喺到最后一个位置。哎，啱啱个麦唔知做咩事，重开咩啊？用精神感应个控制，啱啱系支麦有问题啊！少年，你太年轻了，俾解放军捉咗，到而家都未仲同佢讲生日快乐。哇 ，E.R. 四兄唔系约到佢啦咩？已经啊，睇唔到嘢，听唔到声，我系枯毛，咩事？
我想知系咪有啲咩人，有啲人系睇唔到声定点啊？好，交过嚟，可乐攞唔到波啊！我哋而家落后紧啊，46分钟啊，要加把劲先得。黎英，哎呀，想攞啊，大哥，可惜啊！依然喺中场啊，呢个荷兰队，荷兰橙啊，呢队波唔野少啊！黎英硬过嚟，切捞，睇住啊，靓啊，过转个靓边。好出波啊！哎呀，可惜啊，出到啊，拍咗 Q 啊，食咗外西，睇唔到声啊，讲错嘢啊 ，HKBN 问题，有线冇事。所有 HKBN 嘅人啊，睇唔到啊，定点啊？而家突然间定点啊？睇低啦，听唔听到声啊？咁啊，净系画面，师爷姐出唔出到波啊 ？HKBN 一直冇事，谂埋你啦，又嚟啦，手榴弹头锤啊，俾到斯捞啊，斯捞吸两吸，掹到俾大哥，冇越位噶呢、這个，大哥认翻出嚟吸过人啊，想射啦，最后一脚可惜啊，俾人啊截到。是什么事？为什么这个网站是有这种问题的？有时就是会啊，有些人看不到啊。下次各位兄弟早点，是不是通常是中断这些时间啊？啊，就会入来就看不到啊，定是本身在这里霸住位的兄弟是不是就没事？我想做个调查。荷兰橙又来了，哇！中场我都嗌出来了，哇大佬，又是这个阿利达啊。啊！呢、這个人啊，中间啊，企喺度等波到啊，阴公啊，咁实咯，解围制啦，依然系企喺度啊，阴公。呢个电脑啊，哎呀，好险啊！而家落后两球噶啦，要大家要前锋门啊，要急起直追，哇！呢、這个。对面啊！就嚟啲人左翼俾到啊！呢、這个捞到个波，八哥攞到个波啦，可乐肯过嚟，会唔会到啊？而家排名第几我都未知，你都大哥大哥前面啊，等紧人帮噶啦，最上面交俾你。哎呀，我识啊，俾啊呢个高佬中间啊顶到。啊！黎英，想俾你人交俾你啊，可惜啊，俾人截到66分钟啊！我哋啊要大家要开始压上啲啦。好啦，肯过嚟边线救咗个波啊！走入去，靓啊，前面靓啊，黎英，帮你搵下，吸过嚟902。发过啊，拼死闹噶啦，靓啊，可乐啊，补啦位，补得靓，可惜啊，最后啲，哦，依然啊，902有波啊，可惜啊，最后，哇，這个做个假脚啊，哇，对面啊，好好扭啊，這个人，可惜啊，902闹到波，前面有两个人，啊，黎英转过嚟，哎呀。犯规啊！对面啊，督走个波，成个倒帽巴咁接捞，只能怪我哋一开头冇把握到个中柱射门啊！阴公啊！哎呀！继续啊，继续啊！黎英点啊？攞唔攞到波啊？调过嚟。好啦，
俾唔到啊，陰功啊，七十八分鐘啊，轉中型啊，上曬去啦，哎呀，想俾個短啊，陰功俾人打突擊啊，打少個啊，快啲翻嚟救架啦，要黎英啊，頂波啊，頂出去，九零二即刻快，哎呀，唔好褪後啊，即刻攞啊，你要啊，哇，對面啊，繼續喺度扭波，唔緊要接鬧攞到波，中間啊，見老人俾我搭過射啦，哎呀！咁住兩個人之間可以穿過陰功啊！仲有機會啊，唔好放棄啊！八十二分鐘，仲有八分鐘啊！哇，對面啊，攤慢板啊！我哋啊，唯有焗住逼噶啦，中間中前場都有人，哎呀，睇唔到。哇，對面壓得好犀利，接鬧俾到啊 ！10902 前面有達叔，俾字俾後，哎，接鬧依然係接鬧啊！八十六分鐘。掹你三零啊！攞到，最後嗰幾分鐘啊！俾人咁樣鬧，不如搏翻個界外球先。手榴彈抌後槌啊！又嚟啦，可樂，全部人啊，衝曬落去啊，準備頂後槌啦！頂啊！哎呀，可惜啊，唔夠力。直播24小時玩咩 game 啊？大家想玩咩 game 咪玩咩 game 啊！盡量到時因應大家嗰個選擇嚟轉。90分鐘我保持幾多分鐘啊？有冇機會啊？撞得靚啊！哎呀，以為俾翻你啊嗰、那個 A0902 啊，可樂哇對面啊出攻啊嗰、那個越位咩？我仲未知幾多分鐘啊保持。玩到爆機跟臨跟臨好快爆嘅喎，有冇啲多人啲玩嘅遊戲啊？差唔多完啦，今日啦，多謝大家收睇啦，因為我仲要繼續OT。大家可以諗定啊，24小時玩咩 game 啊？摘個吉日啦，我哋就同你癲啊！潮文讀六合彩個潮文啦、啊，好啊！玩踩地雷啊！踩地雷玩足佢24个钟，我惊我自己暴毙啊！直播24小时玩达哥，喂，搵人贴六合彩嗰边条文过嚟好嘛？唔使咁燥啊，可乐啊，唔使担心啊，嗰、那个 EA 雨过天晴啊，状态呢啲啊冇咩问题啊！我有琴日到而家咧都未同佢倾过偈，未同佢讲生日快乐，谂住到最后59分先声。約會話星期六冇應過，之前唔係話佢約佢肯出嚟食飯定點咩？佢今日生日啊，定點啊？啱啊 ！ER4 你要讲多啲详情我先知道啊！
好啦，找到篇条文啦啊。59分之声都不是不得的，补多句我知做不到，但是第一个哇都可以做最后一个，这个冧死女哦 ,Stupid Aqua, 你这些啊沟女招数。好啦啦，咁样呢我而家呢就讲埋读埋篇条文先啦。小弟啊，这个啊六合彩条文，小弟头一次去买六合彩啊个条文啊。六合彩条文是咁的，小弟啱啱18岁冇耐，终于可以入马会啊买六合彩。首先一入到去有个制服嘅哥哥同我打招呼，我当然吓咗一跳，心諗唔通我有睇穿我第一次入马会。好彩我訓練有數，以 0.03 嘅反應嘅速度回應佢一句，呢度冇你嘅事，去下。然後霸氣地離開啊，唔理佢向前走。行至我身為高登仔嘅強極摩擦力，唔使好耐我就搵到放六合彩飛嘅地方，從中抽咗一張，並確認四周冇人偷睇我之後呢，我就從口袋入面拎出我嘅家傳秘寶，日本馬斑馬牌真美安濟原子筆藍色，一邊哼住呢個吉吉吉洛庫吉吉吉洛庫，一邊呢運用呢個空間呢積分呢啊去計算今期呢個六個 number， 整個過程呢唔使十分鐘我已經計算好啦。正當我準備去櫃台排隊嗰陣啊，竟然啊俾我見到成班人啊排曬喺兩條鐵馬出面，我心諗依家啲人啊隊都唔識排，真係啊傻的嗎勁。聪明的我当然冇理佢啦，第一时间就喺两条铁马中间排队。当我班唔识排队嘅傻啊傻嗨一见到我行埋嚟，都纷纷啊让开俾我买先。睇嚟我霸气啊真系唔讲得少。而负责收银嘅靓女姐姐望到我，亦都笑到见蓝见眼。我以为啊佢一定系俾我嘅魅力所吸引啦，点知佢劈头啊问：先生，请你出示会员卡啦。我当然打突，心谂。唔系嘛，买六合彩呢个马会会员，呢条八婆新迷啊！正当我谂住质疑佢嘅时候啊，刚好俾我瞄到嘅铁马侧边啊挂住个牌，写住乜劲啊，尊贵客户通道。刹那间咧，我知道自己咧 seven 咗了，最后要逼住啊，要重新排一次队啊！仲买完之后啊，俾啊啱啱俾啲八婆啊用耻笑嘅语气讲咗句啊，赢多啲啊，今次真系霸气尽失啊！马会我嬲死你。啊今日呢就讲住咁多先啦，多谢大家收睇啊，下星期再见啊，拜拜。